正球嘅比賽啊！開始，喂，指派強攞住個波，射射啊！啊！哎呀，哇入啊！啊！大賓啊，晒口得好冇用無奈。好出波嚟啦！喂，又射啊！跟住唔入喎，點算啊？攞籃板球啦！哎呀，攞唔到啊！轉個頭俾人掟個快攻！哎呀，廢啊！冇高度啊，死啦！四嗌仔逼飛啊，唔夠咖喱高。係啊，好。好，大賓又恰佢啊！屈死佢啊！哇，又攞分啦！逼飛揞住傷口冇用啊！這戰強話無奈啊，不如叫界妹上嚟啦，好唔好啊 OK 啦，又恰佢高度啦，又入啦！而家比賽係3-1啦。戰況一啲都唔激烈，俾大賓完全冚住嚟周，又嚟啦，又入啦，4-1你啦！屈死佢啊！點算啊？俾人屈死啊！四嗌仔！啊！你都搏到包啦！輸搏到包啊！逼被傷咗啊！受傷啊！弊啊！起唔到身啊！大賓仲唔理佢繼續射波，望住佢射啊！你識佢挑射，冇啦，波卜失水準，係啊，入咁啱先俾佢入咗啊！點算4-2啊！而家運都贏埋啊！係咪趁住呢個勢追分咧？喂，入唔入啊？喂，有個籃板球啊！哇！4-3啊！好似想爆發咁喎！夜戰強，哇！大口添啊！俾人包抄。係自己出界。而家又開始屈機嘅神話啊！點算啊？哇！逼俾出一個嚴密嘅防守，冇用又想俾個波人啊！又想上水啊佢！又想俾個波人啦佢！又射啊！哇！輸入咗，喂，輸唔入啊？一字啊！哎呀死啊！屈死佢啊！哎呀！哎呀，叻事啦，5字頭啦！我想睇邊個做乜嘢啊？